近珠海全新裝修嘅1/4別墅已經改造咗4房3衛啦，門前咧係成千方嘅大花園，係非常之靚嘅。上下嘅建築咧係106方，實用面積咧高達180方嘅3層嘅建築。睇下呢個全花園打理咧非常之好嘅。喺呢個位置咧擺翻個茶台喺度飲下茶，望翻出邊個景觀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入嚟睇一樓咧，現時嘅格局開間咧係將近5米嘅大開間啦，沙發啊、電視背景咧都係安排上嘅，餐邊櫃連冰箱都係安排上嘅，8人位嘅大餐台都係安排上。入翻去咧，廚房喺個大門處預留咗採光窗嘅位置，連個洗手間咧都係一個採光窗嘅位置，都係乾濕分區3階段嘅喎。因為1樓嘅長者房空間咧都係將近10個平方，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跟住上到2樓安排咗2間房，一個衛生間，呢一間咧米半大床可以安排上。呢個洗手間係經過改造得非常之靚嘅。入翻嚟睇下呢一間客房咧，現時係擺咗個米8大床，安排咗到頂嘅大櫃，空調咧都係安排上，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個3樓露台咧就望正呢個成千方嘅花園啦，睇下呢個露台現時到時候可以擺放洗衣機、熱水器位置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入翻嚟3樓整層咧都係主人房空間，安排咗我哋到頂嘅大衣櫃。入翻嗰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區嘅洗手間，浴缸位咧都係安排上嘅。睇下呢個擺放咗2米嘅大床，2個床頭櫃，床頭背景咧都係安排上，而且採光通風又特別舒服嘅。呢個茶台喺度飲茶嘆咖啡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門前咧仲有一個將近1000方嘅大花園，呢間係全新裝修，亦都未住過嘅，實用面積咧高達180方嘅，而且呢度交通又方便，望出去門前咧20幾落車站5分鐘就可以有車翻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啦。呢邊嘅環境空氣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你最近喺度關注三鄉中心位置嘅1/4別墅，要揾全新裝修嘅呢層單位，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